燒新鮮嘅，新鮮豬肉當喺度。依家好似都唔買生，多數係急凍。美式腩仔啊！呢個6。有幾多個燒鵝上缸啊？
在開啊？硬冰唔使黃批啊？哦，1塊2。斬料啊！少啊！同埋湯啊，送埋兩個湯俾你啊！有啊，係啊。呢個邊個啊？呢個而家加大，同阿坤哥啊？阿哥啦，你係嘛？阿嫂，呢個。買完餸就走㗎啦。有事又求我，冇事揾我吹水。而家開始啊！飛機開去做嘢，係咯。65咯。你成兩仔成日半就3蚊㗎啦。嗰度幾多錢？啱啱？係紅腸送埋一邊係嗰個。雞翅呢邊啊？